有請大會司儀黃子華先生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幾位係世界冠軍嚟㗎，大家覺得呢隻舞好唔好睇啊？咁嘅反應，我問多一次，大家覺得呢隻無間舞好唔好睇啊？自從有咗無間道之後，全香港無論任何嘢加上無間兩個字，即刻好賣好多，係咪？而家有無間電話、無間梳化、無間紙巾，特別好呻嚇。我哋無間道，日本話要拍，荷里活話要拍，聽講而家連非洲都研究培植緊一種無間嘅斑馬。各位，一套成功嘅電影，對於一個社會嘅經濟同文化推動力係好大嘅。所以我哋2003年嘅香港電影全力回歸社會，反映社會，影響社會。嗱，我哋為咗提醒大家要警惕禽流感，我哋就拍咗金雞。驚你唔夠警惕，我哋拍埋飛鷹。為咗提醒大家香港係男女平等嘅，我哋拍咗大隻佬。唔係淨係女人除衫先有人睇嘅。男人除衫都好好睇嘅。嗱，就喺上個禮拜，警方喺旺角大舉掃黃。點解啊？係邊個通風報信啊？就係我哋部電影《豪情》。但係竟然有幾個嫖客走甩咗，識得走甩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哋睇咗《大丈夫》。又為咗提醒香港市民多啲使用公共交通工具，我哋拍咗地下鐵。驚你唔識落車，我哋拍埋下一站天后。我哋唔單止叫你去搭地鐵，亦都叫你搭 van 仔嚇。亡命小巴唔使驚，係咪？只要你睇咗忘不了。當你睇住嗰部小巴100幾廿米掟入個彎道嘅時候，你作為乘客，你會好體諒個司機。因為你知道個司機一係就係個老婆走咗佬，一係就個老公已經唔喺度，仲留低一個唔係佢生嘅仔俾佢。你落車會俾多幾蚊雞俾佢添。又提醒大家，我哋香港仲係一個時裝嘅都會，所以我哋拍咗 PTO。幾多人嚟問我阿子華、任達華嗰套衫咧喺邊度買㗎？係咩牌子啊？咁型嘅？各位。嗰套係警察制服嚟嘅。哎呀，原來你哋香港嘅警察制服啲 cutting 都咁靚㗎。當然我唔會話佢聽，唔係啲制服 cutting 靚，係任達華啲 cutting 靚。各位，我哋而家香港最煩惱係咩呢？阿董生喺度，阿董生最了解㗎啦。我哋好多政治爭拗，係咪？拗到有時我哋一般小市民都好迷茫，所以我哋就拍套電影反映呢種迷茫。我哋就拍咗向左走，向右走。但係無論點樣走，呢點唔係最緊要，各位，最緊要係乜嘢啊？無論點走，我哋有包容嘅心。能夠包容唔同嘅意見，直到一個地步，我哋希望可以老鼠都會愛上貓。有好多人比喻電影係一場賭博，咁我哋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哋香港嘅電影喺2003年應該係開大啦。正所謂唔賭唔知時運高，唔拍唔知票房好啊！各位，喺今晚我哋就一齊嚟睇下，究竟有邊啲電影、邊一啲好朋友能夠喺今晚飛龍再生，龍咁威，好唔好？我係第一個。